係喎，佢而家咁樣行唔到喎。佢點樣翻深圳啊咁遠？你點趌翻去啫？飛的喎。飛的翻嚟。佢問媽咪咯，問媽咪咯，出嚟啦！啊！其實今日應該去私家去嗰啲浸會嗰啲，直接入去睇啦，唔使睇鐵打啦，直接照埋啦。點解唔？唔係佢本身乜就咁你睇鐵打船之後嗰個鐵打嘅話，你照一照。都係影一影會好啲嘅。係啊，即係咪睇下頸嘅雙骨啫嘛？呢個位。係啊。所以你下次甩鞋帶仲會唔會綁翻鞋帶即刻？我唔想要突然間下停啊！咁你唔係會撲到咯？你就係因為冇綁鞋帶。你可以將條鞋帶攝入個鞋邊呢度噶嘛，即刻唔好由佢條條揈，咁咪唔會棘到咯。知唔知道？唔好唔處理啊！知唔知道啊？好啦，係啊，腫到隻豬腳咁。好啦，唔笑你。媽咪啊，佢哋話翻深圳照 X 光。點翻深圳啊？我有睇過啊。哦。得閒同佢翻咯。哦，睇下好翻啲，過兩日睇下行唔行到咯。唔係啊，你照開我照埋隻手啊！咁一齊去咯，你兩個。你禮拜六日使去翻工先得㗎。咩啊？你使去翻工先得㗎。我聽日後日都唔使啊。咁聽日翻去照咯。嚇！佢行唔到，依家趌下點行？係喎，聽日要敷藥啊。咁下個禮拜先。後個禮拜咯，你後個禮拜俾個時間我攞過嚟㗎。